喺呢度，香港警察學院係所有警察故事嘅開始，亦係我從前34年警務生涯裏邊所有快樂同埋榮譽嘅起點。我上次企喺呢個檢閱台係2020年，當時呢，我係以警務處處長嘅身份向結業嘅學員致敬。喺度呢，我想同大家分享成為一個稱職警察嘅3個要素。第一，我哋要有一副鋼鐵般意志嘅鐵骨。做警察最緊要腰板要挺直，骨頭夠硬。第二，我哋要一顆宅心仁厚嘅人心。要解決市民嘅問題，我哋最需要嘅就係一顆將心比己、以民為本嘅人心。就好似早前大埔火災，我哋嘅同事喺極度嘅惡劣環境底下，仍然付出巨大嘅心力，喺滿布沙石同埋污水嘅現場徒手挖掘，為嘅係一個好簡單嘅願望，就係力求要保持遺體嘅完整，令逝者有返個名字，等家人可以好好道別。呢份對生命嘅尊重，對苦難嘅共情，對專業嘅持守，就係我哋警隊最珍貴嘅人心。第三，我哋有一個呢係識變應變嘅慧眼。做警察要見微知著，更加要呢係胸懷大局，唔可以呢淨係埋頭睇眼前事。我哋更加要識得抬頭觀天下勢，洞察先機，超前部署，敢於破局。我好自豪，因為我曾經同你哋一樣服務過警隊，接受過同一個嘅挑戰，擁有同一個身份，同埋擁有同一樣嘅榮譽。雖然我而家冇着制服，但係我哋仍然係自己人，大家仍然喺同一個天空下邊一齊並肩守護香港。只要你哋有鐵骨、人心、慧眼，銘記今日嘅初心同埋誓言，我相信你哋呢必定能夠實踐心有所信，方能行遠嘅意義，履行忠誠勇毅、心繫社會嘅使命，成為一個真正讓市民安心、同袍信任同埋家人自豪嘅香港警察。